情是為你痴，朝想你無也苦思。共行共對共處時，卻不敢講你知。夜殘夜冷夜半時，獨說甜言和蜜語。我是太多情，還是太傻？誰是情痴？人是為你生，痴心卻沒有所依。夢回夢醉夢破時，也不敢講你知。獨行獨醉獨處時，獨抱柔情和蜜意。愛是太早來，還是太遲？你為何總不在意？情如風吹入我心，無聲叫喚千萬次。浪來浪去浪破時，也將一生靠倚。情如詩刻入我心，無聲朗誦千萬次。越明越暗越缺時，也將一生為你相思。落車！落車啊，八婆！家陣你算係咩質地啊？喺叔面前扮淑女？你同我仲有3年約㗎，又慢慢玩殘你。喂，街坊，呢個就係健美小姐黎靜啊！哇！呢個健姐黎仔，喂佢俾人掟落車喎！喂，金妹啊，感冒，我乜鬼啫？即刻同我拉嚟啊！咩事啊？嚟到咪知咯，搵我作死啊！我哋喺翡翠大廈明珠會啊，即刻嚟啊！感冒啊！小姐，黎小姐，請跟我入嚟啊！
其實有咩唔妥咧，咪4466爹掂佢啦。至緊要我係 happy， 你哋有 Jack 數。哦，當然啦，係咯當然啦。咁你哋慢慢爹掂佢啦。得啦得啦，放心啦嚇。係咯。坐埋嚟啦，一碌木咁。坐啦。佢係衰人嚟㗎。你至衰人啊！你衰到有金都唔識執。唔係啊，佢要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啊！人哋追你啊嘛，咩咁出奇啫？佢要我同佢。哦，你個身傷咗金嘅，驚摸蝕係嘛？哎呀，整緊衰女包嚟嘅咋，有福唔識享，乜你咁鬼賤骨頭㗎？你太子爺嚟㗎嘛，有咩唔好先？嗱，人哋開戲俾你拍，捧你做明星噃，仲一早就俾晒首期我哋咯。阿羅，係我啊，卜崩被應承啦！你唔制，大把人制啊，排隊排到尖沙咀啊！喂，我哋養大你㗎，當益下我哋得唔得啊？哼，鬼叫你老豆老母死得早咩？冇我哋啊，你有今日？但係點都唔可以做埋呢啲咁嘅嘢㗎嘛。唉，你橫掂都嫁啦嘛，嫁梗係嫁太子爺㗎啦。咁咪係咯，哎呀，你太子爺有咩配你唔起噃？益你㗎咋？你陪下人哋唔會蝕底，唔使死㗎。益你發達啊！發咗達，你知我哋對你好啦。唔得㗎，唉，好聲可以同你講啦，你當我冇到嘅。唔係啊，衰女包嚟㗎你咁鬼賤骨頭嘅嚇，你應承得唔得啊？死女包！我點都唔得㗎。喂，金妹，你去邊啊？金妹啊！翻嚟啊！喂，阿卓生，做咩？冇嘢。唔掂啊？我唔係咩唔掂啊？我會諗掂佢㗎啦。勸下就得㗎啦，點到佢唔肯喎？最好就掂啦。唔掂咧，你還翻20皮嘢俾我咧，我都唔妥你。咁點得啊？我買晒外幣㗎咯喎。你死人啊！收水啦，八婆！同你講啊，呢鑊嘢兩個搞唔掂咧，兩個聽打柴啦。我點㗎？打柴喎。點算啊？
你叫咩名啊？住喺邊啊？做咩自殺啊？喂，你咪用個背脊得住我至得㗎，問一句喊一句，究竟發生咩事啫？講啊！喂，我都係嚟幫你嘅啫喎，你使唔使咁激動啊？有咩你講俾我聽啊！師姐。咩啊？喂，而家人哋咁樣咁傷心，不如遲下再問啦，好嘛？誒師兄啊，我都係嚟做嘢嘅咋，你叫我點交差啊？咁勞氣做咩啫？我明白，但係你明白而家你明白個情形係點解？就佢咁樣嘅狀態咧，你問10個鐘頭你都攞唔到料，你冇法子攞到料，咁不如你聽日再嚟過啦，好唔好啊？你當俾個面我。喂，我要交差唔係我個 friend 嚟㗎，呢個我 friend 嚟㗎。唉。嚟啦，請你食宵夜啦，好唔好啊？嗱，一於宵夜我嘅。唔該晒，師姐，唔該晒。金妹啊，咁啊你放心啦，我唔係嚟問你嘢㗎，今晚都唔會有人嚟問你嘢㗎，你放心休息啦，你有冇紙巾啊你？你抹一抹，唉，對唔住，我睇我唔阻你休息啊，就你最緊要咧，你就唔好再諗啲傻嘢，你就最緊要唔好再諗埋一邊嚇。嗱，做人咧就最緊要什麼東西，你知唔知啊？啫，我都唔阻你，我遲下再嚟探你嚇。你好好地休息下啦。點啊？有人定有錢啊？喂，一係就交錢，一係就交人喎。如果唔係同你兩個打柴㗎噃，嚇？唔好啊，阿卓生，我真係唔知金妹去咗邊咧。你都算大膽喎，連我哋都咁玩。唔係，點敢啊？唔敢。我哋一定會揾到金妹翻嚟㗎。如果係咁就最好喎，因為如果你揾到咧，我不單止唔使你哋還錢，我俾多啲你哋，要幾多嚇？要幾多？揾到好啦，如果揾唔到你知點㗎啦。你唔知嘅，我依家俾多2日時間你去搞掂佢，知唔知啊？喂，你係咪移民去加拿大啊？係啊。我驚你到時咧，唔係搭飛機過去啊，係瞓棺材過去啊！祖先保佑啊！啲外幣至緊要升，唔好跌啊！仲有啊，我哋快啲揾翻金妹翻嚟啊！個衰女包去咗邊啫？而家唔喺度啊！如果佢翻嚟咧，我就拗跛佢雙腳。你仲講喎？如果真係唔翻，我哋邊度揾錢俾岳爺啊？喂，你話會唔會俾啲僆仔滾咗佢啦？黐線咩？邊度揾僆仔啫佢？的士佬啊！喂，樓下個的士佬啊！你話癲婆個仔啊？係喎，點解諗唔到嘅咧？去抄佢！揾邊個啊？開門啊！開門！哦，張生張太，乜咁坐就啊？入嚟坐啊！唔使坐啦。做咩啊？呢度揾乜嘢啊？喂，呢度揾乜嘢啊？我個仔翻咗工未翻嚟喎？就係揾你個仔算賬。做咩要揾佢算賬啫？佢得罪咗你哋咩？嚇！喂，你講句聲出嚟啊！究竟咩事先得？揾乜嘢啊？揾金妹啊！你收埋去邊度啊？好講咯金妹？啊，即係新抱仔啊！佢冇嚟過喎。冇，你唔好呃我哋啦！佢唔喺度，去咗邊喎？佢真係冇嚟過㗎，乜新抱仔唔見咗咩？喂，咪亂咁叫喎！邊個係你新抱仔啊？啊，叫得咁親熱，仲唔認係你個衰仔收埋佢？喂，你做乜要鬧我仔係衰仔喎？佢得罪你哋啊？你仲唔認喎？你呢個衰仔啊嚇！温到我哋金妹又發姣發燉，有明星又唔做，有太子爺又唔要，哦，而家離家出走添啊！你呀鬧我哋個衰仔啊！咩新鮮蘿蔔皮啊？養俾佢起咩嚇？自己睇啊！養
事使乜理你啊？我養得佢咁大，我叫佢做雞都得。係啊，你啊教我哋個衰仔啊！佢再鬥我咁嘅，我斬死佢啊！我唔俾你哋逼新抱仔去做雞。喂，當你話唔俾啊，唔俾就唔俾啊！呢個係得你，呢個係你。冇亂嚟啊！冇亂嚟啊！阿媽，阿仔，媽，你翻嚟啦！係啊，翻嚟。阿媽，你乜都咁靚嘅，新買㗎，買俾我睇得唔得啊？得啊，得啊，你拎住啊！好啊。嗱，坐低先啦。你都坐低啦。好啊，你坐下先嚇。你都攰啊，你都坐啦。阿媽，你頭先去邊度嚟啊？冇啊，我落去嚟啫嘛。哦，你行街啊？你有冇頭痛啊？如果頭痛，我攞啲藥俾你食好唔好啊？我冇事啊，我好舒服，我都唔知幾精神。咁你攞一刀養啊！哦，你以為阿媽癲咗啊？阿媽冇發病啊！我頭先攞把刀咧，就嚇嗰兩個衰人啊，黃叔同埋黃嫂咋？點解嚇佢咧嚇？我演技好唔好啊？我做唔做得臨記啊？得，梗係得啦，淨我個主角啊，叻過劉嘉玲啊，係啦。咁點解要咁嚇佢哋咧嚇？呢兩個衰人咧，如果唔出刀咧，佢哋唔識驚啊！呢啲人咧係要咁樣對付佢哋嘅。究竟發生咩事？點解要咁對付佢咧？講起上嚟就火滾啊！你嗰個幾抵死啊！虐待啲新抱仔喎，話名咧就叫佢走去做明星，原來咧就逼佢做雞。咩啊？做雞？係啊！佢親口同我講㗎，我冇冤枉佢哋㗎。阿媽，你唔好咁緊張，心平氣和啲咁慢慢講好冇？佢頭先啊上嚟啊，話揾阿新抱仔喎，咁我話俾佢聽唔喺度啦，佢哋都唔信啊。原來啊，佢哋逼阿新抱仔啊去陪太子爺啊，咁啊金妹啊梗係唔肯啦，咪走咗咯。哇！我聽到啊幾火滾啊，我咪攞把刀出嚟要斬佢哋咯。呢啲咁嘅人渣斬死都唔使恨啊！心平氣和啲嚇，唔好勞氣咁啊！係啊，新抱仔有冇揾你啊？有冇啫？阿媽，我話俾你聽下，其實咧我同嗰個新抱仔啦就唔係咁熟嘅。哎呀，咁嘅説話你都講得出嘅，新抱仔係自己人嚟㗎嘛，佢一個女仔啊，周圍流離浪蕩咁慘，你諗下辦法幫佢啦，幫佢啊！聽我解釋啦嚇，嗱我又唔係佢邊個啦，佢又唔係我邊個咁好。咩邊個啫？佢係新抱。哎呀，仲上嚟！喂，琴日買嘅嚇。咁抵死，我斬佢哋都唔驚喎。心平氣和，驚我都驚啊！佢哋唔驚，咁夠膽唔驚啊！仲夠膽上嚟？乖乖地坐喺度嚇，等我去開門嚇。邊個啊？開門啊！唔該，唔該你開門啊！哦，阿 Sir，只有咩事啦嚇？阿 Sir，係佢啊！佢斬我啊！拉佢啦！咩斬人啊？咩啊？我哋接到投訴，呢有個癲婆斬人。會唔會講咁多嘢啦？拉佢係呢個女人斬人啊！拉佢啦！拉佢咩斬人啊？邊度有事啫？我哋冇事喎，我哋係嗌霎下啫嘛。黃叔黃嫂，你哋做咩小題大做啊？帶個差人上嚟，又話我斬你哋，咁斬咗你又邊度啫？邊度損啊？係受傷啊！而家而家邊個受傷啫？係咪啊？冇人受傷嘛，即係誤會嚟嘅啫係嘛？乜嘢誤會啊？阿 Sir，唔係誤會啊！嗱，佢癲㗎，拉佢入青山就啱啦。你唔好嘈住，我而家又睇唔到咩事發生，一係就大家翻差館先講。喂，黃叔黃嫂，做咩咁樣冤枉我啊？又話我斬你哋，哇！你哋啲人格咁賤嘅嚇！你支箭啊？係啊！喂，我媽咁細聲話你賤，咁大聲鬧佢賤啊！唔好嘈啦，大家唔好嘈。嗱，一係就翻差館先講，一係就當冇事發生，唔好攞阿 Sir 嚟玩啦。當冇事發生啦，阿 Sir，我哋唔使啦啩？佢斬人就拉佢啱啦。幾時有斬過你？你而家斷咗邊度啫？唔好嘈啦，大家唔好嘈啦。嗱，一人少句就咁算數啦，嚇。交一交啫，大家街坊一人少句，一人少句。嗱，你哋翻屋企算數啦。對唔住阿 Sir，我哋唔拉佢㗎啦。危險人拉咩啫？係咩？光頭佬都唔拉啊？嗱，唔好聲啦，唔好剪下頭髮啦，斬你！對唔住阿 Sir，真係。
Excuse me，係咪金妹啊？金妹係嘛？糖糖啊，阿上天堂啊，喂，金妹影我啊，金妹，冇事係嘛？金妹，你冇事係嘛？影我啊！喂，金妹，喂嗱，你唔影我撞門入嚟㗎我，金妹，喂，對唔住，唔係好心嘅，佢啱啊！喂，嗱，你做乜嘢啊？我以為我女朋友喺裏面啊，我就佢直，你做乜嘢？你諗住做乜嘢啫？哎呀，我真係未想，唉，姑娘佢嚟㗎嘛！呢條肥婆，我咧就我女，喂，好啦，嗱，玩咗啊，我玩咗啊！我女朋友咧就我以為我女朋友咧就喺裏面自殺或者唔通或者點樣啊？佢以為我就會裝佢真係唔係有。以為你又做傻事啊！嗱，你落去檢查，你寫低隻字俾我啊嘛！你知我實嚟探你噶嘛？你嚇死我啊你！送俾你啊！我知老土啊，女奇咁，不過冇辦法啦。頭先嗰扎花整爛晒啊！你收住呢對先啦，下次我送個扎卡薩班卡俾你啊！啊！過咗嘅嘢唔好諗啦，一係你就講晒出嚟，和盤托出，你講晒俾我聽。我話晒都係你朋友啊！如果你信得過我唔會話俾人聽㗎。多謝你送花俾我，從來都未試過人送花俾我。唔使多謝啊！我老實講，我都係第一次送花俾人嘅啫。咁最緊要你開心啊，係咪咁講啊？最緊要你唔好諗埋一邊，唔好做埋啲傻事，咁大家都會放心啊。從來都未試過人對我咁好啊！我都唔知點答你好嘅啫。我哋朋友嚟噶嘛，講埋啲衰嘢。我細個嗰陣，我爹哋媽咪已經死咗。嗰晚打靶好風球，隻船入咗水，媽咪就抱住我，爹哋就抱住細佬細妹。收尾有個浪打埋嚟，隻艇反咗，媽咪救咗我上岸，跟住就去救細佬細妹。但係終於，佢哋個個都返唔到嚟。後嚟舅父舅母收養咗我，佢養大我。我好蠢啊！我做親乜嘢都唔啱，但我乜嘢都肯做㗎。但係嗰啲嘢唔得。真係唔可以，我唔可以做嗰啲嘢㗎。做乜嘢啊？佢叫你做咩啊？佢哋要我陪電影公司個太子爺。梗係唔得啦！而家咩事幹啫？拍戲還拍戲啊！做咩啊？陪佢啊？咩事幹要陪佢啊？同佢咩親啊？要陪你咪叫佢自己去陪咯。好啱啊！你做得好啱啊！我支持你啊！唔好喊，你為啲人喊你唔值㗎。你唔好嘥啲眼淚話俾你聽，做人勇敢啲係咪咁講啊？啊！而家乜都唔好諗啦，最緊要搞好你而家嘅身子。點醫生有冇講你幾時出得院？報告出咗，冇事就可以出院。出咗院有咩打算？唔使打算，我幫你打算。萬大有我。爛晒。爛咗可以摘過噶嘛，傻妹。我屋企人咧，平時都係比較中意啊睇下書啦、諗下雀啦，都係一啲比較文靜啲嘅活動啊。發財啊！發財啊！喂，你有冇搞錯發財啦？打嚟碰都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啊你啊？使唔使你教我打麻雀啊？關你屁事咩？唔使輸㗎，唔使陪你輸㗎，真係亂咪拍膊頭啊！搞錯
錯，你打緊牌拍我膊頭，你過主啦，一同啊！左邊度過咧？平時我屋企好清幽㗎，不過今日我三姨媽嗰個傻下嗰個戴眼鏡嗰個咧生日啊佢湊埋成班灣鬼一齊打兩鋪衞生麻雀啊！哎呀，掂數，一手都幫晒。好嘢我同你介紹，我妹妹阿天嬌，我個 friend 金妹。叫我試先得㗎啦。我走啦，俾佢嚟上下都唔快死啊！快嚟，天嬌，去啊，金妹去你房間坐一陣，去我妹妹房間坐一陣。唔該，隨便坐，唔好客氣，隨便坐。我斟杯茶俾你飲啊，普洱香檳鐵觀音定龍井。是咁。咁清水好冇？喂！阿棠，做咩睇到咩事啊？做咩冇電啊？唔好意思，咁多位老細唔好意思啊，咁多位老細唔好意思。唉，停電話咁屌啊，停電啊，計數啦，唉，照我睇啦，計數啦，唉，唔好意思，老細，計數。黃師奶，真係唔好意思係咪真係？黃師奶真係唔好意思啊！行啊，周師奶係咯，我都唔明白啊！拜拜啦，咁多位師奶，係啦，拜拜。哎呀，真係唔夠你瞓啊！出嚟！你而家喺度搞咩家伙啊？你古惑，我啱啱手風先進啲咋，你趕晒啲人走，我點報仇啊？輸幾多我賠翻俾你。你係至好啊你！係。我嗰份咧，冇幾多，我賠埋俾你。唔抵。好，我有朋友嚟咗啊。咩朋友巴閉啫？咁巴閉啊！呢度講唔方便啊，隔牆有耳啊，我哋落後欄慢慢拆掂佢啊。得，五抵。記住啊，你認數咗啊，咪賴貓啊！古惑啊！有我當年咁風範。好快落嚟。唔好意思，有冇嚇親你啊嘛？冇嘢噶啦，你坐多陣先嚇，我爸爸媽媽揾我，我落去揾我爸爸媽媽。佢咩啊？爸爸媽媽？點啊，老豆老母嚇？喂，咁佢喺度住幾耐先？長貧難顧啊！你真係你唔好話俾人聽你識我添啊！你咁冇同情心，而家人哋有爛仔，你呢度避下風雨得唔得啊？同情心，個衰隻姑話同情心，你話我話10成9係中意人，係咪？係，咁你而家得唔得就要靠你兩位老人家㗎啦嘛，嚟㗎。衰仔啊，追女仔都要靠老豆老母啊，冇鬼用啊你！話時話喎，嗰個女仔又生得幾靚，係嘛？得唔得？得㗎。講真，我都幾啱啊！煩你㗎，老豆都係咁話你聽啊！講少啫得唔得？話時話，人哋溝唔溝佢另外一回事咧。話晒人哋家啲健美小姐係嘛？真係仲有啊！佢舅父舅母咁賤格都有啊，咁樣對佢都有嘅，冇可能啊嘛！睇你先，未聽到㗎嘛？呢個係咪好大啊？喂，聽到就諗埋一邊㗎啦嘛，你明白？得啦，把你嚟。喂，咁你係咪同人哋好親熱先？係啊，咪煲埋啲冇米粥嘥米飯噃。喂，講真啊，係咪掂咗先咧？係啦，未啊，就係未掂啊！掂唔掂當就睇你識唔識 do 㗎啦，而家你明白？真冇用，你識 do 我哋咪識 do 啦。嗱咁啦。米飯就入你數 ，OK？嗱，你而家咪玩計較啊？兩父子都咁清楚係咪啊？哎呀，唔清楚呢點得啊，大佬！你而家知道啲米飯幾貴啊？嚇！你嗰個平啊，養個人啊，真係得啊冇所謂啫，唔得啊，米都蝕埋。我知我都知嗰啲衰嘢㗎啦，幫你諗埋啦。我哋茶餐廳咪話要請個人嘅，咁咪叫佢咯，叫佢幫手咯，佢好肯做嘅真係。係噃，橫掂我哋等伙計用啫嘛。喂嗱！一於我留佢喺度住㗎啦，咁就係啦，一於係咁話啦。係咪先？你啊嚇唔好咁冇地，叫糊咋？
未必食得出㗎。喂，你定喎！我哋呢啲醒字派嚟話10拿9穩嘅喎，實食冇黏牙。一啲。多謝老豆，多謝老媽子。乖啦。係夠啦，呷醋㗎。上去啦！嗱，你飲杯茶先啦，大佬就會翻嚟㗎啦。唔該。唔使。喂，搞掂晒啦，佢今晚同我媽鋪飲嗰隻壽司。死啊！你死，你幾時死啊？你搞做少嘢要酬勞。我喺嗰張床。啊！開佢殼咁衰格。你放心喺度住啦。我梗係唔係幾好意思。切，講埋啲衰嘢，大佬 like 就點㗎啦。衰啊你！衰啊！我都唔客氣啦，叫你金妹得咯嗬。係金妹。喂，係咯。唉，當自己屋企一樣就得㗎啦。天堂乜都話晒我知啦。我哋好易話為㗎咋。食咗飯未啫？食咗啦，唔該。你有冇搞錯啊？做隨便爆 shot 咗嚟啊！學緊震音啊！轉死性喎！喂，唔係煮俾你食㗎，煮俾金妹食㗎。下邊大間鋪頭啊，你冇諗寫，你朝都係咁㗎啦。我死咗邊個煮啊？生仔啦，生個叉燒好生你啊！係啊，話佢冇咁好死嘅啦。乜衰佬食咯喎，又要自己煮啦，嚟啦！咩料啊？晨早流流早已巴閉，你唔使翻我要瞓嘅大佬啊！唔生性咁鬼大個人。頂一早見到老豆都終身都冇改觀。哇咩啊？告你㗎！喂，你唔好講咁多嘢啊！你咩料啊？你冚住張咩啊？你話俾我聽。咩料啊？被咯你麻。被？你冚咗根本冚風啊！喂，唔好喐我啊！我點知啫？佢都唔喺度，邊度冚啫？唔喺度，你唔好同我玩嘢啊！玩乜嘢啊？你話俾我聽啊！金妹去咗邊度啊？正啊！喂，金妹去咗邊度啊？我唔知啊！你好嘢，你唔使玩嘢，唔係你咁衰嘅，你唔開。威得同你玩嘢咩啫？哦，你我叫你睇住佢啊嘛！我想同佢瞓入邊，你第一日同人哋瞓入邊黐線㗎，開門啲狗餅。開啊！我自己開。我開。邊個狗餅咁鐘？你條女。我條女。金妹，你去咗邊度啊？買早餐啦，啱唔啱啊？大隻鬼。梗係啱啦！你買嚟除低先，睇先。老豆老母食早餐啊！金妹買咗早餐啊！起身啦，冇大冇細。仲識兄妹。你入去洗啊你！冇嘢入添啊，整污糟間屋啊！相約我共拍拖，佢嘅人又靚啊！點解咁風騷嘅？老豆老媽子咧？揾老豆老媽子定揾金妹啊？係咪玩踢爆啊？你明唔明啊？星字花嚟㗎，你明唔明啊？一嚿水話你知。我一贏我就車死你！好啊，俾錢掟死好啊喂！嚟！喂，休息啊？啱啊，幫手。喂，你話今晚至翻嚟嘅？我翻嚟唞下。唞下？你條女喺後欄啊？係咪玩踢爆啊？係。哦，老豆俾咁多嘢你做啊？唔係啊，橫掂得閒啫嘛，費事做慣㗎啦。我幫你手。唔使啦，得㗎啦，做慣㗎啦。冇所謂，咁咪大家傾下偈啦。天台啊！點啊？我真係多謝你成日幫我。你講埋啲衰嘢啊！我哋朋友嚟噶嘛，總之啦，你喺呢度慢慢住，住幾耐都唔拘嘅。我都唔知點樣。有乜點啊？你冇乜點噶啦，而家唔通你翻去你舅父舅母嗰度咩？反正佢哋都就移民啦，咁移咗民又得翻你一個人啦。不過講真啦，你嚟咗我哋呢度之後咧，真係為我哋屋企增添唔少歡樂嘅氣氛嘅。全家得你個最歡樂啦嚇！衰仔，平時攞槍對住你都唔肯幫我手做啊！而家搶住嚟做，偏心啲喎。你係咪玩呷醋啊你啊？食飯係嘛？擺好咗啦，出去啦！我出去食午飯先啊！我啲 friend 嚟噶嘛，當人哋黑奴咁使得㗎。有分數啊，出去啦！唔該你啊！阿 Sir 啊，我哋個外甥女咧就成2晚都冇翻屋企啦，同我哋揾翻佢啦。係啊。佢幾高幾大？佢啊5尺3寸4寸上下啦，就瓜子口面眼大大㗎，今年20歲㗎啦。我去佢張相，呢個係。哦，你慢慢講。佢叫咩名啊？佢叫黎金妹啊，最近叫黎靜。嚇，改咗名叫黎靜啊。咩事啊，星？哦，呢兩位喎，唔見咗個外甥女喎。
阿 Sir，我見過你個嗬。梗係見過啦，上次你仔單 case 我做噶嘛，你寫忘情單咩咁快？係啊！咧，我個外甥女啊，2日冇翻屋企㗎啦，我好擔心，我驚佢有事啊。你有冇事就要睇佢為咩事走啦。為咩事啫？話佢兩句佢就掟咗佢啦。話佢兩句，有冇講粗口先？嗱，我好明白女孩子心態，一講粗口反面嘅即時你明白。我冇講粗口。咁鬧兩句冇嘢啊，咁頂窿都好似上次單 case 咁嘅啫。邊單 case 啊？上次單 case。點樣我話你聽係好衰嘅啫，個老豆老母咧就逼個女做咩啊？陪個老細上床啦，個女點樣咁啊？梗係走啦，係咪咁講啊？哇！咁即係黃花閨女啊！正所謂係咪上床咁唔得啦？咁啊走去公園過夜，卒之點樣俾人輪咗啦？咩事幹啊？而家輪咗啊？咩輪咗啊？輪奸咯！輪奸啊！你話你話呢啲咁嘅人渣真係抵唔抵攞嚟打靶？你話？係啦，咩人渣？已經邊單 case 啊？你入行有幾耐啊？多事啊！咁啊係，咦？好仲入行先過你喎。咁我人緣好啊嘛，咁啊多人爆料俾我聽啊，你明白？你唔恨得咁多啊，你明白？嗱，我又夠鐘收工啦，你明白？你真係唔恨得啊！阿 Sir，咁啊，咁你唔係人渣嚟噶嘛？唔係人渣實揾得翻嘅，不過唔知揾翻仲有冇渣仔嘅啫。放心啦，冇事噶啊！得未啊，大佬？唔係大姐啊，2個幾鐘頭先打過幾圈。隻牌都似糯米飯咁，耐都唔捨得放嘅真係。係啊，快啲啦，我少個便添。咩啊？哎呀，7萬啊！喂9張萬姐。哎呀，你唔知下家做萬子，你唔好落到去9張，你識唔識打㗎你？真係唔識啊！佢咪打得幾好？你啊，梗係話好啦，4圈唔夠贏6底啦，梗好㗎。咁索。喂，咩事幹啊？而家做咩啊？你哋咩啫？睇唔到盲啊？打牌咯。對唔住啊，我學嘅學唔識，搞到使乜對唔住啫？咁人哋唔識你做咩拉人哋落場啫？而家咁人哋得閒啫嘛，咁3缺1，而家教佢咋，塞錢落佢個袋啊，牌都唔識打，冇乜做人。打幾使乜巴閉啫？嚟，誒，你坐落嚟啦，佢唔打我霸走啦嚇。你唔好咁樣對人得唔得啊？點樣對人啊？大佬，我輸咗5底幾啦，我都未出聲啊！喂，佢輸咗8底㗎。喂嗱，係咪玩嘢啊？而家玩咩啊？咁人哋唔識㗎嘛？唔識咪要學咯。喂，學定學啊，清楚啊！咁我唔學佢點識學啊？你真係咁嘅，你真係有種俾你拗你真係，唔好攜咁多條七姑啦！咁好啊，係嘛？學埋嗰啲咩衰嘢？咁好啊！咁我唔好意思啊，我老豆老母輸咗錢咧，佢係咁樣噶，你唔好怪佢啊，你明白？我都冇嬲到。你初學打牌都係咁樣噶啦，你唔使咩自卑噶。我初都係咁樣噶，我十下咁啫噶，10個細佬嚟噶，我好衰啊我。我真係覺得自己好蠢㗎，學幾多我唔識。嗱，我哋呢啲咧出嚟打滾咁樣，我好識睇眉頭眼額，我啲醒節派嚟嘅，你明白？你呃唔到我㗎，我一睇我知道你做乜嬲緊。冇啊，真係冇啊！佢哋對我好好啊，從來未試過人對我咁好㗎。真係覺得開心，咁就好。真㗎，我唔知點解你覺得開心，我覺得好開心，好舒服。OK，咁你以後喺度住得開開心心，慢慢就會慣㗎啦。天堂啊，我想唔喺度住。你咪唔嬲，你而家做咩啫？唔係啊，我真係冇嬲到啊！我想翻屋企咋。翻到嚟唔驚你舅父舅母又逼你去陪嗰個人啦？我諗清楚㗎啦，佢哋叫我做乜都可以，但係嗰件事我一定唔會應承㗎。我哋呢度有地方啊，真係唔緊要啊，你明白？唔係啊，我唔想咁孭埋過一世啊！放心啦，我唔會有事㗎。好啦，既然你都決定咩啊，我都唔會咩嘅，我支持你。多謝，我想而家走啊！咁快？我送你翻去一夜啦。我等我出去俾你換件衫先啦嚇。唔好掂個頭啊，污糟！走埋！誒，咁啊？你得啦，你自己撳，你自己撳。金妹，琴晚你個舅父舅母咧落嚟我哋屋企揾你，我話你成晚冇翻。冇翻去啊嘛，係啊，今晚喺我度瞓啫嘛。唔好意思啊，搞住你。係唔好意思啊，我同金妹啲嘢搞住，真係唔好意思啊，你當。我知。
你樓上樓下住得咁近咧，第日我行埋我嚟揾你飲茶，我周不時會嚟呢度嘅。我好少翻屋企㗎。有機會啊，揾機會啊。得嘅嚇。翻嚟啊！阿仔啊，你翻嚟啦！我有一件緊要嘅事話俾你聽，你快坐低。有件事要話俾你聽㗎。原來阿金妹啊，做咗個大佬嘅女朋友喎，唔怪得唔翻屋企啦，原來搬去佢哋嗰度住啊！喂，做乜你唔出聲啫？人哋就算唔中意你啊，你都唔使咁㗎，咪算咯。好攰啊，沖個涼。喂，你咪滾水淥腳咁先得㗎！我同你諗過啦，本來咧我就中意咧新抱仔嘅，但係而家冇啦，咁啊淨得醫生新抱同埋阿嬌喎，咁你揀邊個？揀邊個啫？伯母啊，你唔好咁誇張啦！你使咩作狀啊？等我同你講啊！喂，你走住，你走住！嗱，你自己唔揸主意，阿媽同你揸主意啊！嗱，醫生新抱咧本嚟係好嘅，但係咧佢係做醫生，你係揸的士唔拉更噶嘛，咁冇餐屎啦，咁啊剩低阿嬌而家好啊，佢改過啊，你睇幾斯文，一於揀佢啦，佢好啊，好唔好？伯母啊，唔好啦！講得你啱。嗱，我唔係唔同你講㗎，不過佢冇心情咋嚇？喂，你唔好咁咧，你唔使心灰喎。你以後上嚟多啲買多啲嘢俾我食，同我傾下偈。最緊要係車碌包啊！佢好孝順我㗎，佢好聽我話。我走啦。喂，我走啦。喂。哦，原來你死差佬收埋佢。你講咩？你第7個字講咩？咩收聲啊！我睇唔過眼，我先至叫金妹嚟住啫。佢成年人嚟嘅 Ado 嚟㗎，佢中意做乜都得㗎，話你聽。喂，關你咩事咧？我屋企係家事啊！而家男人喺度掗緊，女人行開啊！嗱，話你聽，你屋企紅事白事都與我無關。金妹有咩事我就唯利是問啊！你知我做邊行啊？皇冠蓋頂啊，老友。哦，咁啊差佬大晒㗎啦！差佬唔係大晒，細佬話晒都入過學堂，受過兩嘢，識少少法律嘅。嗱，金妹唔使驚，如果佢哋有咩依喐喐、穿插咧，我就幫你告到佢甩褲。有咩 call 啊？有冇我 call 機？走啦！快啲躝添啊！你講咗聲啊嗱，你講咗聲啊嗱。做咩？而家係咪帶我啊？死差佬！哇！好混帳啊！死真係離譜啊！真係。個差佬幾有型喎！喂，收聲衰仔！咩有型啊？咩有型啊？而家叻啦嚇，急埋愛人係黑舅父啦係嘛？係咪想作反啊？我哋死妹啊你！啊，唔驚添噃，搣死你個死板！阿媽，使乜死表姐咩？關你咩事啊？你想打我一份啊？行開！搣你又唔驚係嘛？黐你睇驚唔驚？你一係打死我，其他嘢我一定唔會做嘅。聽別人說墮進戀愛，正好比一起做戲，喜歡只管相依，厭倦了正好分離。我為何卻沒法可以了解當中的道理？祈求還是顧忌，柔情還是儲起。